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 Kiro 嘅 channel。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愛馬仕嘅小眾袋款。噔噔，就係呢一個 Valparaiso 嘅袋款啦。咁首先咧都同大家介紹翻呢個 Valparaiso 嘅袋款先啦。咁喺個材質上面嚟講嘅話咧，其實呢一個袋咧大部分嘅面積咧都會係用帆布咧去製造翻嘅。咁而上面咧佢就會有一塊 sweet 皮，就會係配置喺上面呢一度啦。咁其實大家咧可以認一認呢一個袋，有冇覺得咧呢一個袋咧其實係熟口熟面咧？佢係咪似曾相識，似一個大家都好熟悉嘅袋咧？好，咁我開估先啦。其實將呢一塊皮咧反開咗之後咧，噔噔，佢其實個樣係一個 garden party 嚟㗎，係咪覺得好神奇咧？好，咁我哋繼續講翻佢嗰個設計先啦。咁嗱，佢反開個皮之後咧，佢雖然係 garden party， 但係佢都同 garden party 咧係會有啲唔同嘅，因為咧喺個內籠上面嚟講嘅話咧，其實佢會比 garden party 啦，大家見到咧佢會多咗一個嘅內袋喺翻度啦，咁同埋咧佢會有條帶啦，就會擸住一個 pouch， 咁方便大家咧就會擺一啲嘅淋審嘅嘢啦。咁其實我會覺得咧喺個收納空間同埋喺個容量方面嚟講嘅話咧，都比起 garden party 係略勝一籌嘅。咁而後邊嘅位置咧，佢都做咗一啲比較特別少少嘅設計喺翻度嘅，譬如啦喺個皮嘅最側邊啦，佢會有個 H 嘅一個嘅縫線會喺翻度嘅。咁另外嚟講嘅話咧，喺個帆布帶呢一個位置都有個 H 嘅壓紋啦，其實佢都有做到喺度，咁令人感覺咧係即係一個比較低調啲嘅袋款之餘，但係咧又會令到人哋咧係會知道佢係一個愛馬仕嘅包包啦。再者，大家如果仔細睇嘅話咧，其實喺個帆布呢啲位置啦，佢其實會係做咗一啲坑紋喺翻度，有啲直線嘅紋喺度嘅。咁其實睇上去嚟講嘅話咧，都會有一啲嘅立體感啦，係會呈現咗出嚟嘅喺呢個袋嗰度。另外嚟講咧，其實我睇翻佢本身呢一個袋咧，佢出過嘅一啲嘅系列啦，咁咧我發現咧，其實佢咧大部分嘅顏色咧，其實都會係同一系列嘅色嚟嘅。譬如我而家手上呢一個大丈夫嘅顏色啦，你會見到佢上面用皮嘅大丈夫嘅顏色，然後下邊咧係會用大丈夫嘅帆布去到做翻嘅。咁咧巧妙地，我自己覺得咧，佢就撞咗一個比較特別嘅撞色出嚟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咧，其實愛馬仕嘅顏色咧，佢喺唔同嘅材質方面，譬如喺皮嗰方面啦，甚至乎帆布方面啦，抑或係其實佢喺唔同嘅皮質上面嚟講咧，佢嘅顏色都有少少嘅分別嘅。咁譬如好似呢個袋為例啦，你見到咧，其實上面皮嘅大丈夫同下邊布嘅大丈夫顏色咧，其實已經撞咗有少少個對比出嚟㗎啦。咁我見佢其他嘅系列，譬如係講緊有出過藍色啊，或者係講緊一啲紅色啊，各種顏色都好啦。咁雖然佢成個袋都係同一個顏色，但係因為佢應用喺唔同嘅材質上面嚟講咧，我就覺得哇，呢個對比其實都幾明顯嘅。咁所以嚟講嘅話咧，儘管係成個袋咧都係同一款嘅顏色啦，咁我會覺得反而係突出咗咧愛馬仕嘅顏色咧喺唔同材質上面咧，佢所表達出嚟嘅嗰種嘅感覺咧係真係會有啲唔同，係會有種質感嘅感覺喺翻度嘅。咁講翻呢個袋嘅入手嘅經過先啦。咁其實咧喺琴日入手之前咧，我係從來咧都冇喺網上面又好啦，或者係店鋪都好啦，我係冇見過呢一個袋嘅，恕我孤陋寡聞啦嚇。咁但係咧，我琴日咧就喺銅鑼灣啦，咁啊經過呢一個中古嘅店鋪啦，咁我就喺櫥窗上面咧就發現咗呢一個袋嘅。咁出於呢個好奇心嘅驅使底下啦，我就叫個 sales 不如攞嚟俾我望一望啦。咁其實齋望底下咧，我都覺得呢個袋都好似平平無奇啫，咁都冇乜特別咁講。直至好似我頭先介紹咁樣啦，當我反開塊皮，見到佢裏邊係一個 garden party 嘅時候咧，哇！我即刻心眼咗，真係不得了。因為我覺得咧呢一個 design 咧，我係估唔到嘅，我係估唔到係一塊皮底下佢收埋咗一個 garden party 喺度。而 which is 咧，其實我以前都有一個 garden party， 不過而家已經係放咗啦，賣咗啦。咁但係咧，而家呢一個袋俾我嘅感覺咧，就令我重拾翻我以前對 garden party 嗰個熱愛啊！因為我覺得有時候咧，好似呢啲袋款或者 garden party 都好啦，其實真係 casual 又可以用到。咁另外咧，真係 formal 啲嘅場合咧都可以用到。不過呢一個袋咧，俾我感覺上面咧，佢更加可以貼合 formal 多少少。如果你係真係想話我變翻 casual 嘅情況底下咧，其實你又可以咧將塊皮啦攝翻落去呢一個中間個窿窿嗰度啦，噔噔 garden party 就出現咗啦。
係咪好神奇呢？一袋兩用嘅嘢我最中意嘅，咁所以嚟講嘅話呢，我諗咗一陣啦，咁其實就決定入手咗呢一個袋款啦。咁講翻價錢啦，咁呢一個袋原價係幾多呢？我就真係揾唔到數據住啦。咁但係呢，我都 search 過啦，平均其實二手市場嚟講嘅話呢，如果你話狀況好少少嘅呢一款袋呢，其實都 around 1萬至1萬頭左右啦。如果你話可能即係相對地個 condition 係比較殘少少嘅，咁可能就其實幾千蚊都可以入手一個嘅。咁但係認真地説啦，呢一個袋呢，喺二手市場呢，其實真係佢見到嗰個數量係十分之少，十分之罕有嘅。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俾我燒到呢個袋嘅話呢，咁可能真係要慢慢去搜羅下，同埋要慢慢等待下有冇人放嘅先至可以去入手呢個袋咯。好，咁就介紹完呢個袋之後呢，就同大家睇睇上身嘅效果啦。如果大家都中意我拍呢類型嘅片嘅話呢，咁就請大家 comment、like、share 同埋最緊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